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我去咗係呢個Doctor Secret 嘅香港嘅年會啦。咁啊，梗係要介紹下我嘅新款晚裝啦。我嘅新款晚裝，你睇下。咁呢個係最新到嘅晚裝，咁就係有得租嘅，有得租嘅。係啦。睇下咧，好靚嘅呢個設計。咁咧，裡面係有個肉色嘅嚟布啦，跟住然後有個呢士專片呢士，再有個網箱打底嘅。呢度個設計好似菠蘿咁樣咯，係。咁有開叉嘅。咁咧，如果想租晚裝啦，可以揾我嘅。嗱，絕對係做得好瘦㗎，係。咁咧，好個胸箍型都好靚咯，係。咁啊，差唔多開始啦。比較大，我162高㗎，我162高㗎。開叉可以蘇下嘅。Hello。咁咧，我準備入去。我諗要去，應該要入去啦，係要開始啦，係。咁咧，我係可能陣間再會啦，陣間。咦，我個袋露餡添。我原來咧，我唔記得帶唇膏嚟嘅。我唔記得帶唇膏，食完嘢冇得冇得搽唇膏啦，係。好在我呢個 ，hello， 因為我呢個妝咧，全部都係我嘅 Kio 嘅妝嚟嘅，係。係啊，襯埋個手袋仔，係啊，呢啲古董嚟㗎，係。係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有需要晚裝啦，可以揾我嘅。我個頭剪得太短啦，今次。好啦。咁你記住有晚裝咧就揾我啦，我哋全新有個 page 嘅係。拜拜。